喂喂喂，呢度係文哥聊天室，過嚟傾下偈，吹下水，乜嘢都嚟噏一餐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文哥聊天室。今日要同大家探討嘅係一個好有趣嘅話題，點樣救香港商場？最近內地啲商場搞到風生水起，好似好多香港人都開始北上深圳狂掃。究竟內地商場做啲乜嘢咁吸引？係咪真係遠遠拋離香港好多條街？今日就同大家深入探討下。睇下香港商場可以點樣借鑑內地經驗，令自己變得更有競爭力。如果喜歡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你哋嘅鼓勵係文哥拍片嘅原動力，請大家多多支持。而家就嚟同你講下今集話題。喺我哋開始之前，先講個小故事。上個禮拜，我朋友帶佢個女去咗深圳坂田萬科廣場，原本話行2個鐘就走，點知最後行咗成日都唔肯走。我問佢做咩咁着迷，佢同我講：你唔明㗎，個商場入邊有森林、有動物、有太多嘢玩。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個女由頭嗨到尾，完全唔記得問我買玩具。乜商場可以有啲咁樣嘅體驗？香港商場係咪需要好好檢討下？首先，我哋要明白商場嘅黃金比例已經發生咗翻天覆地嘅變化。乜嘢叫黃金比例？就係指商場入邊零售、餐飲同娛樂嘅佔比。過去10幾年，傳統商場都遵循住零售50%、餐飲30%、娛樂20%嘅模式。但係而家呢，點解好多商場變晒？原來呢個比例已經轉變成零售40%、餐飲30%、娛樂30%。有啲商場甚至將餐飲放到第一位，變成零售30%、餐飲40%、娛樂30%。呢個變化反映咗乜嘢？就係消費模式已經變咗啦。以前人哋係去商場買嘢，順便食個飯，而家係去商場食飯、睇戲、玩樂，順便買啲嘢。如果香港商場仲停留喺以前嘅思維，只係諗住點樣喺1樓放最多化妝品專櫃去賺盡每尺租金，就會慢慢被淘汰。睇下中國嘅消費模式，最近嗰度出現咗消費降級同報復性儲錢嘅現象。喺經濟唔明朗嘅環境底下，一啲有消費力嘅人寧願儲錢都唔想亂咁使。不過就算喺呢個情況下，好多內地商場都發展得好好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哋瞄準咗鬆弛經濟呢個新興嘅消費趨勢。鬆弛經濟係乜嘢？就係人哋通過休閒方式去放鬆身心，然後喺鬆弛狀態下進行消費。好多人平時返工返到頸都長埋，壓力爆燈，週末最想做嘅就係放鬆。如果商場能夠提供一個舒適嘅環境同豐富嘅體驗，自然就會吸引人流。內地商場就係睇中咗呢點，將娛樂同體驗元素大幅提升，令自己成為一個第三空間，即係除咗屋企同辦公室之外嘅另一個可以放鬆嘅地方。而家就嚟帶大家睇下深圳商場嘅幾大創新點。首先係將自然搬入商場，坂田萬科廣場可以話係呢股潮流嘅代表作。佢哋攞出咗商場近1/5嘅商業面積，總共2.7萬平方米，專門用嚟建立自然場景同公共活動平台。商場內有成200種植物，仲有發現森林、遷徙樂園同共生之境3大主題空間。一入到去就好似置身喺新加坡樟宜機場咁，幾多香港人見到都忍唔住要打卡影相。再睇大運天地呢個項目，佢更加大膽，直接以公園做主體，將商場同自然生態完美融合。商場周圍有4.9萬平方米嘅人工湖，仲養咗鴨、孔雀、梅花鹿、馬、黑天鵝等小動物，好似直接將成個公園搬入咗商場。我諗香港人去到都會問，有冇搞錯？咁都得？係啊，人哋就係因為咁樣嘅創意，先吸引到咁多客流。南山嘅 Kellydo 家樂道就更加有創意，佢哋將下沉廣場建成單車公園。好多朋友可能會問，商場裏邊點解可以有單車公園？呢個就係佢哋嘅厲害之處。佢哋突破咗傳統商場嘅框架，創造出一個全深圳首條商場單車徑，等你邊行街邊踩單車，體驗完全唔同。商場設計走簡約風，冇好多華麗嘅裝修，反而更加受年輕人歡迎。呢度仲有好多特色手店，包括大型二手奢侈品店，真係令人大開眼界。而家仲有一樣好流行嘅元素，就係將動物同商場結合埋一齊。Lolipet 萌寵樂園就有幾間分店，場內有超過20種動物，包括水豚、羊駝、梅花鹿、袋鼠、浣熊、迷你豬等。大部分動物都可以零距離互動，仲可以買飼料親手餵佢哋。啲小朋友見到啲羊駝、水豚爭住食，開心到唔捨得走。搵日不如約埋班細路一齊去，睇下佢哋見到水豚係咪會大叫可愛到想尖叫。
我自己都想去摸下水豚，聽講摸落去好似布甸咁。更大型啲嘅動物樂園，龍崗萬達廣場入邊嘅野欣動物園都好受歡迎。佢佔地1.8萬尺，超過100種動物，馬、小馬、山羊、羊駝、兔仔、小豬、鴨仔，樣樣齊。除咗動物園，萬達廣場仲有全深圳最大室內遊樂場 Party Day， 有保齡球、真雪溜冰、卡丁車、碰碰車、高空滑軌、VR 體驗等，刺激到唔識喊。唔知香港邊間商場夠膽搞到咁大規模？講到商場娛樂，仲有福田 Coco Park 嘅天台夜市。呢個夜市喺商場3樓嘅空中天台，雖然範圍唔算大，但係夜晚嘅霓虹燈好靚，好啱影相打卡。100米嘅長街有近20家品牌，有果茶、冰鎮西瓜汁、提拉米蘇、烤魷魚，仲有好多文創產品。而且夜晚仲有現場樂隊表演，配埋吹嚟嘅陣陣晚風，講真係好舒服。如果香港商場都有咁嘅天台夜市，我諗一定爆場啦！商場體驗唔單止靠環境，科技都好重要。深圳一方城就引入咗80台服務機械人，為消費者提供問詢、導購、導航等服務，更加有製作精品咖啡嘅自駕大師，為顧客帶嚟科技感十足嘅體驗。你問機械人邊度有廁所，佢會即刻帶你去；你問邊間餐廳有位，佢又會幫你預約。科技感十足嘅體驗令年輕人蜂擁而至。不過老實講，深圳商場都面對住啲問題，就係同質化問題。雖然商場好多，但係好多店鋪都係一模一樣，令人有視覺疲勞。香港商場其實都有呢個問題，但可能更加嚴重。我自己都試過行完一間商場，行入第二間，完全分唔清自己喺邊度，因為啲店都係差唔多。行過一間又一間商場，總係見到差唔多嘅連鎖店，無論係服飾、電器、運動品牌等，都係一啲熟悉嘅名字，好少有驚喜。而內地啲商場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？就係加強差異化經營。好似前面講嘅坂田萬科廣場專攻自然生態，Kaleido 主打單車公園同二手奢侈品，大運天地強調公園商場結合，每間商場都有自己鮮明嘅特色，等顧客有更加明確嘅選擇。其實香港商場嘅基本硬件都好好，好多商場嘅位置好方便，同地鐵站無縫銜接，裝修又靚，服務質素又高，但就係缺乏咗一份獨特嘅靈魂。如果每間商場都有自己嘅特色定位，我諗香港商場一定可以重新吸引返啲人流。呢一切變化都同最近興起嘅鬆弛經濟有關。2023年鬆弛經濟報告指出，現代消費正呈現出一種新嘅形式，即係人哋通過休閒嘅方式實現身心嘅鬆弛，喺鬆弛狀態下進行消費。呢個報告重點分析咗按摩、睡眠健康、運動健身、精油香薰、諮詢服務、冥想等6大鬆弛經濟相關行業。可以見到，已經有企業同消費者對呢股潮流非常敏感，紛紛搭上呢班順風車。商場唔再單純係一個買嘢嘅地方，而係一個可以令人放鬆減壓嘅空間。所以而家見到嘅商場基本上都係將鬆弛嘅元素加入去，唔單止賣產品，而係賣體驗。如果一個商場可以令你放鬆，覺得舒適，你自然會喺度消費多啲。點解內地商場咁鬼死癲，咁搞呢啲咁奇特嘅嘢？其實佢哋睇準咗消費者嘅心理變化。而家人哋去商場已經唔係淨係為咗買嘢，而係為咗一種體驗。研究顯示，一個顧客需要喺商場內停留3個鐘以上，先至會增加佢消費嘅可能性。所以商場必須要諗方法令顧客停留更耐，而娛樂同餐飲就係最好嘅方法。消費理論上面有個概念叫負財富效應，當人哋覺得自己嘅財富縮水嘅時候，自然會減少消費。但係如果商場提供嘅體驗夠好、夠特別，消費者反而會願意埋單。點解？因為佢哋覺得呢個體驗值得，而且可以令自己紓解壓力。最近經濟環境唔好，好多人都減少消費，增加儲蓄。但其實呢啲行為，如果人人都咁做，反而會令經濟更加差。著名經濟學家凱恩斯提出嘅儲蓄悖論就講到，如果每個人都縮減消費去儲蓄，最終會令整體經濟衰退，結果大家嘅收入都會減少，最後儲到嘅錢仲少添。所以商場嘅復興唔單止係為咗商家嘅利潤，亦都係刺激消費、帶動經濟嘅一個重要方法。喺經濟不景氣嘅時候，我哋更加需要一啲創新嘅商業模式去吸引人流，刺激消費，形成良性循環。好多內地商場都喺豐富體驗嘅基礎上加入咗社交元素，好似有啲商場會舉辦唔同主題嘅市集、工作坊、藝術展覽等活動，等顧客可以喺消費嘅同時結交朋友、學習新嘢、享受文化氛圍。香港商場其實都有搞類似嘅活動，
但規模同創意度往往比唔上內地嘅商場。我有個朋友上個月帶佢個仔去咗坂田萬科廣場，原本以為只係普通行街，點知個商場搞咗個昆蟲展覽，仲可以親手接觸，個仔玩到唔肯走。我朋友話喺香港啲商場淨係識得賣月餅、賣雪糕，好少有咁有創意嘅活動吸引小朋友。呢句說話雖然有啲誇張，但都反映咗香港商場喺活動策劃方面嘅不足。面對呢一股商場變革嘅浪潮，香港商場應該點應對呢？首先，香港商場可以考慮調整業態比例，將更多嘅面積分配俾餐飲同娛樂。尤其係而家好多消費都轉移到網上，實體零售受到嚴重衝擊。喺網購咁方便嘅年代，零售嘅吸引力大不如前。但係餐飲同娛樂始終需要親身體驗，呢啲係網購取代唔到嘅。其次，香港商場可以引入更多創新元素，好似前面講過嘅動物互動、自然生態、科技體驗等等。尤其係針對親子市場嘅體驗，好多家庭喺假日都想帶小朋友出嚟放電。如果商場能夠提供呢啲服務，自然會吸引大量人流。第三，香港商場可以加強同周邊社區嘅連接，例如大運天地嗰種將公園同商場結合嘅模式，令商場唔再係一個獨立嘅消費場所，而係社區生活嘅一部分。喺香港，好多商場其實都喺公園或者海濱附近，如果能夠將自然元素引入商場，或者將商場嘅部分功能延伸到公園，相信會帶嚟全新嘅體驗。第四，香港商場可以善用科技提升顧客體驗，雖然未必需要一下子引入80台機械人，但可以考慮一啲智能導購系統、AR 虛擬試衣間、互動式廣告牌等等，令購物過程變得更加有趣。最後，香港商場可以強化自身嘅特色定位，唔使每間商場都照搬內地嘅模式，反而應該根據自己嘅地理位置、目標客群、周邊環境等因素，發展出獨一無二嘅特色。例如，有啲商場可以主打藝術文創，有啲可以主打科技體驗，有啲可以主打親子活動。總之唔好千篇一律。而家好多討論都認為，後疫情時代嘅經濟復甦需要靠內需拉動，而內需裏邊消費又係最重要嘅引擎。所以，如果香港商場能夠成功轉型，吸引更多市民消費，對整體經濟都有好大嘅幫助。喺經濟唔明朗嘅環境裏邊，好多人都選擇報復性儲錢，但其實呢個反而會形成惡性循環。如果商場能夠提供更好嘅服務同體驗，或者可以打破呢個循環，令消費者願意消費，從而刺激經濟增長。香港一向都有購物天堂嘅美譽，但係近年確實喺創意同體驗方面落後咗。如果可以借鑑內地商場嘅一啲成功經驗，我相信香港商場一定可以重新煥發活力，成為市民消閒購物嘅好去處。如果大家都有好嘅建議，記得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睇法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內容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文哥會努力為大家帶嚟更多有用嘅資訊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好啦，又到咗片尾，如果鍾意今集內容，記住按 like 支持下，順手分享出去。仲未 follow 我哋 channel 嘅兄弟姊妹，快啲訂閱同埋按個鐘仔，你哋每個支持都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。下次再同大家吹水，拜拜。